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嘅 channel，我哋係香港中文大學統計系。今日呢，我哋呢就會開啟一個新嘅系列，就會係同大家呢講呢個 R 嘅 program 語言呢一樣嘢喺而家勁 hit 嘅人工智能啦，同埋數據分析都係非常之有用嘅。咁無論你係學生啊，定係打工仔啊，都係識 R 呢，一定會好有用嘅。咁我哋睇完呢條片呢，就會知道乜嘢係 R 啦，佢嘅歷史啦，同埋最緊要嘅呢，就係點解我哋要學佢呢？係啦，咁我哋就事不宜遲，開始啦。咁啊，我哋先有個簡介啊。咁呢，首先就係 R 究竟係咩嚟㗎？其實呢 R 呢就係一個嘅程式語言啦，同埋係一個軟件環境。佢主要咧就係用嚟做一啲統計嘅計算，同埋畫下一啲特別嘅圖像嘅。咁咧佢就係由1990年代係新西蘭奧克蘭大學嘅呢兩位教授咧去研發出嚟嘅。係啦，咁啊佢咧就係建基於咧另外一種語言而發明出嚟嘅。咁我哋一陣間都會再講啦。咁啊佢咧個好處咧就係咧係 open source 嘅，即係免費用嘅，係喺學術界咧係好多人都會用嘅。咁好多嘅統計學家啦、數據科學家啦，同埋研究員咧都係會用 R 咧去做研究同埋畫圖嘅。所以喺學界咧同埋呢個商界咧都非常之有用嘅。係啦，好，咁啊，跟住我哋就講下咁樣真係因為知 R 啦。咁啊啱啱都講咗啦，R 咧本身咧就係用嚟做統計計算同埋畫圖嘅。咁啊佢就係由另外一隻叫做 S 嘅語言誕生出嚟噶啦。係啦，咁啊呢一隻語言咧其實就係1970年代尾整嘅，所以咧佢喺統計計算方面嘅底子咧都非常之深厚嘅。啱啱都講咗啦，R 咧係免費用得嘅，咁所以咧佢都係有呢個 GNU 計劃嘅一部分嚟嘅。咁所以咧係我哋係唔需要俾任何錢，同埋咧係每一個人都可以用嘅添。好，咁跟住我哋咧就講一下咧 R 嘅歷史咯。咁咧本身咧 R 咧就係追溯翻咧頭先講過係一開始由 S 語言而誕生出嚟嘅。咁佢咧就係1970年代嘅時候發明噶啦。咁啊我哋咧其實 R 咧就係由佢衍生出嚟嘅。咁啊佢繼承咗好多 R 嘅，即係 R 繼承咗好多 S 嘅特色啦。咁佢仲加咗好多新嘅 items， 好多新嘅項目落去咧，令到佢更加豐富嘅。咁啊而第一個 R 嘅版本咧，其實咧就係喺1995年代先至出現嘅。咁啊佢一開始公測嘅時候咧就係1993年代啦。咁跟住咧佢發展得非常之蓬勃啊。佢去到2000年代嘅時候咧已經有佢嘅核心開發團隊㗎啦。咁啊佢哋呢班咁有心嘅專家咧就係負責佢嘅發展同埋維護啦。咁重點就係CRAN 係咩嚟嘅咧？其實咧就係講緊咧係一個大家嘅一個 community， 佢會負責咧係大家會出唔同嘅 package 即係咩嚟咧？就即係咧有一啲係寫好咗嘅 R program 咧，方便大家咧一直接攞落去咧就可以用嘅。咁所以咧大家可以不斷地分享啦，同埋可以應用呢啲咁方便嘅 packages 咧。咁所以咧就係咧 R 咧其實亦係其中一個大賣點嚟，一陣間我哋都會再講啦。好啦，咁所以咧其實根據佢呢度嘅歷史咧，咁我話佢到 R3.0 都喺10年前已經推出啦。咁所以其實咧 R 咧都做咗係數據分析界嘅主流都非常之好耐噶啦。不過係雖然咧佢嘅受歡迎程度好勁啦，不過佢而家咧係而家多咗譬如有 Python 啊 Java 之類嘅競爭，但係佢其實咧喺數據科學入面嘅使用率咧仲係非常之高嘅。咁啊我哋都係喺程式語言嘅指數啦，譬如 TIOBE 嘅指數咧都會見到佢嘅身影噶。好，咁跟住咧就係我想講下咧 R 咧有咩特色啦。第一就係因為我哋有個圖啦，係啦，咁呢個咧第一就係我哋頭先講過啦，統計計算。咁 R 咧本身咧就係為咗統計嘅分析而誕生嘅。咁佢絕對係可以咧輕鬆做到複雜嘅計算，同埋去處理咧唔同嘅統計模型嘅。第二咧就係咧數據咧可視化啦 ，visualization。咁
咁 R 最吸引人嘅地方咧，就係佢可以咧畫到啲好靚嘅圖出嚟。譬如咧用 ggplot2呢一個 package 咧，就可以畫到啲勁靚嘅圖表，方便大家睇數據嘅。咁而其實咧，大家啱啱咧喺幾個 slide 咧見到嘅圖片咧，都係咧由我哋咧個 R 度 gen 出嚟嘅，gen 即係畫出嚟啦。咁我一陣間都會咧示範一下咧，係我哋用一啲現成有嘅程式碼咧，係點樣可以出到呢幅圖出嚟嘅。好啦，咁第三啦，頭先就係正係講緊咧 R 嘅發展史，咁就係我哋咧有好多唔同嘅 packages。頭先都講過咧，就係會由 CRAN 佢哋去提供嘅。咁無論我哋係要做 machine learning 機器學習啦，定係時間序列分析 time series，定係其他嘅用途咧，我哋都有成千上萬嘅 packages 咧可以幫到大家嘅。咁然之後下一個 point 咧就係咧 community support 啦，即係好多唔同嘅人會支持啦。因為咧 R 咧成立咗，大家都睇到歷史都知道咁多年啦，所以其實佢都有一班咧好多呢啲好勁嘅用家同埋專家啊，同埋啲好多嘅 developers 開發者啦。咁所以咧係你只要一上去佢哋嘅專業度問問題咧，都會好多人咧可以解答到你嘅。咁而最後咧就係咧佢仲可以咧係同其他嘅軟件咧去互動或者整合嘅，譬如 Python 啦、C++ 啦，甚至乎呢度冇寫嘅 Excel 咧，都一樣係可以互相整合到嘅。咁跟住我啱啱咧都同大家咧講過咧，話想咧 show 翻咧，即係顯示翻咧個圖係點樣畫出嚟噶嘛。咁我哋不妨睇一睇啦。咁啊，我哋上翻去第一幅圖啦，就呢幅啦。呢幅圖可能大家都以為我係用咗啲咩軟件整出嚟㗎，其實我係用 R 嘅。我哋不如睇睇啦。咁啊，首先咧，我就會係喺呢度預先準備嘅呢啲曲咧，我就會先 copy 佢嘅。咁啊，呢個就係咧畫我哋啱啱嗰幅靚仔圖嘅曲。咁我就會喺度 copy 佢啦。然之後咧就係開我哋嘅 R 出嚟咧，就係呢度咯。咁然之後咧，我就會將呢個 copy and paste 貼上。咁啊，呢個曲我哋都會擺翻喺個網站俾大家咧，再自己玩下嘅。咁我撳 Enter。咁呢個時候咧，佢就自己畫好咗幅咁靚嘅圖出嚟啦。我諗呢個大家咧都冇諗過一個咁嘅統計學語言，原來係可以做到啲咁嘅嘢嘅。好，咁我哋啊繼續咯。咁我哋仲有嘅呢幅圖熄咗佢先。我哋再嚟個第二個曲先。第二個曲咧就係頭先大家咧都見到我咧係整咗個係啦，喺呢度遮住咗。大家都見到我整咗個佢發展史嘅 timeline 噶嘛，咁所以我呢度咧其實都一樣係有嘅。咁啊，我哋嗰個 copy 呢一個曲，當然啦，都係一個係佢哋專寫出嚟嘅 package。咁我哋咧就轉去 R 咯。咁啊，我哋咧呢個時候咧就 paste enter。咁我哋就見到佢就畫咗幅咁嘅圖出嚟。呢個時候通常我哋咧如果唔用 R 嘅話咧，通常咧就算我哋即刻揾到一個咧呢啲嘅時間表嘅軟件咧，都要逐個咁樣再排翻靚位嘅。但係其實咧喺 R 嚟講咧，已經有專家幫我哋寫好咗咧，佢係會自動排位嘅。而我咧要做嘅咧就係將佢哋呢啲項目咧跟翻我想要嘅順序排位嘅啫。咁啊呢度雖然唔啱位，但係你只要放大佢咧，就會見到啱位噶啦。咁我哋不如又睇一睇啦。係啦，睇下咁樣咧就啱晒位噶啦。R 咧其實仲有係啦，仲有咁嘅用途嘅。咁然之後就再嚟多一個啦。我哋不如係啦，咁啊再嚟多一個，咁就會係呢一個圖。咁我哋就頭先係做呢個 features of R 嘅特點啊嘛。咁我哋今次係會利用到咧係一個圓形嘅圖再發散出去。咁我哋咧就啱啱都抄咗段曲噶啦。咁我哋咧就擺過嚟呢度試一試。咁啊，我哋等一等啦。好，咁我哋繼續咯。咁
擺咗落去，然之後撳 Enter， 咁我就見到咧 R 咧就已經幫我哋畫晒啲圖出嚟，即係其實咧佢係由一個圓形圖再分割翻咧係5個部分，跟住咧就會係有唔同嘅顏色啦，咁啊都其實你字體都可以安排嘅，所以其實咧呢度都證明咗咧 R 咧唔係單單止咧係一堆係 command line 嘅界面啦，咁其實咧佢都仲可以做到好多畫圖好靚嘅添，仲要係好。咁我哋呢個時候咧就翻去咧繼續介紹埋咧我哋要講嘅 R 咧係有咩嘅好處咯。係啦，咁sorry 啊，我哋要翻去我哋嘅 slide 嗰度啦，咁就係呢度。咁我哋啱啱咧就講到去係呢度，佢咧係可以同其他嘅program 咧去互相合作咁樣啦。好，咁跟住咧我哋咧就可以同咧其他語言比較一下咯。咁我哋會講下咧點解咧我哋要咁特定咧會係學 R 會有特別嘅好處咧。咁我哋先講下啦，佢其實咧有咩好處？咁因為咧呢度係我哋咧雖然咧係，譬如我哋做其他比較嘅情況下，雖然平時咧好多人講嘅 Python 咧都可以做統計嘅，不過咧 R 咧本身咧就係為咗統計而誕生嘅，佢有好多內置嘅統計功能啦，同埋專門為統計分析嘅 package， 所以係會比起咧係 Python 咧係更加方便就手嘅。咁跟住咧就係咧我哋呢一個係第二個問題啦，就係咧因為業界需求咧其實都好多嘅。咁而家咧其實有好多真正嘅業界咧都係會用數據做決策啦。咁而咧識得 R 嘅數據科學家或者分析師咧就當然係比較搶手同吃香啦。咁第三樣啦就係咧佢係有全方位嘅數據分析啦，因為咧我哋咧佢 R 唔單止可以做到數據分析，佢由數據處理啦到要整個 model 出嚟，即係建模，同埋要將佢咧變成咧靚嘅圖可視化咧，全部都可以靠佢已經做到晒啦。咁第四樣啦就係咧 R 咧頭先講過好多次啦，就係免費開源嘅，唔使錢就可以用。即係大家咧未係真係入一間公司做嘢嘅時候咧，已經可以自己咧不斷學習同埋練習咧，熟能生巧噶啦。最後啦，頭先都講咗啦，因為咧 R 咧係畫圖係好緊要嘅，佢又畫到啲圖好靚啦，同埋好準確嘅，咁所以咧就會令到我哋係不論係學術界啦，定係喺職場上面咧，都會非常之可以佢對我嚟講非常之實用嘅。頭先講過佢有唔同嘅 package 咧，可以令到複雜嘅數據咧好清晰咁樣表達出嚟嘅。咁我哋咧頭先就稍為比較完啦，我哋呢條咧就會再係正式啲咧同佢比較，同其他嘅語言去比較，睇下點解我哋會要用下佢啦。特別係講咧，我哋好多人都要講 Python 嘅。咁當然啦，我個人建議咧係兩樣都學晒嘅。不過我哋呢度一條片咧就會先講咧究竟 R 咧係有咩好處嘅。第一啦，因為我哋咧係可以係用 R 咧係更加直接咧去做翻數據嘅，即係數據分析啦，同埋統計嘅建模。因為我哋本身咧 R 咧就係有好多內置嘅統計功能嘅。第二啦，就係呢個畫圖嘅功能 visualization。即係咧，因為我哋頭先都見識過咧，係 R 咧有好多好 specific、好專門用嚟畫靚圖嘅packages。咁咧就會比起咧 Python 或者係MATLAB 咧係畫呢啲係專用嘅圖嘅時候咧會更加好嘅。而呢一個 ggplot2 呢一個嘅語法咧都係相當之簡單嘅，係啦。跟住再到下一個啦，就係因為咧我哋係 R 咧頭先都講咗好多次，就係佢特定地咧係一個社群咧專係會咧係有提供好多專業嘅 packages， 咁所以咧就係會好容易咧就可以咧揾到人哋嘅成果去繼續用啦，或者係互相去參與討論嘅。咁當然 Python 咧佢本身個社群咧就更加大，但係咧就我哋呢一邊 R 咧就會係更加專於咧係做統計同數據分析嘅。而最後呢一個部分咧就係咧我哋個學習曲線啊，即係我哋呢一個世代呢樣嘢都係要講學習嘅自學啦。個學習曲線咧係 R 嘅語法咧本身的確係比較獨特嘅。咁一開始學咧係會比較難嘅，不過咧就係咧學咗去頭嗰陣之後咧，
其實咧你習慣咗咧，就係會發現咧，只需要每一次用人哋個package 套件嘅時候咧，都係大同小異，但係已經得到大家係想要嘅結果。所以係初段咧就比較辛苦啲啦。咁但係中段嘅時候咧，已經係好容易咧可以係喺唔同嘅方面都應用到嘅。好啦，咁啊，最後咧，我哋做結尾之前咧，都會係咁以聯繫一下咧，而家2024至2025年嘅未來個趨勢嘅，即係點解都要學 R 咧？咁都要係喺現今嘅世代有用，我哋先至係學得係更加有意義噶嘛。係啦，咁啊，首先第一樣嘢啦，就係咧，我哋嚟緊咧呢個世代咧，係對於呢啲係 data driven 嘅 decision making，即係數據驅動嘅決策咧，係更加緊要嘅。因為大部分嘅大企業咧都會依賴咧數據分析嚟做決策嘅，咁所以譬如我哋識得 R 咧去做分析嘅人咧，係固然之咧係會更加搶手嘅。咁第二咧就係咧係呢個機器學習同埋 AI 嘅整合。咁咧因為咧我哋 R 嘅語法咧都對於喺呢一兩方面咧都有好多嘅進展嘅，而其實咧都已經有好多嘅統計學家咧都已經整咗相關嘅 packages。咁所以咧，我哋咧係要做呢兩個範疇嘅時候咧，都已經係 R 咧係一個好重要嘅工具嚟嘅。咁第三個趨勢咧就係咧，而家咧因為有咗 AI 咧去幫我哋處理啲比較簡單嘅問題同內容啦，咁所以咧嚟緊嘅趨勢咧必然咧係要有好多跨學科、跨內容嘅合作嘅。咁啊，我哋咧呢一個方面咧，即係你譬如我想係譬如將工程同埋係呢個醫藥嘅一啲共通點咧，去大家整合埋一齊去研究啦。咁而 R 咧本身咧就比較係 versatile，係比較有彈性嘅，又可以同其他嘅 program 或者係語法咧去合作嘅。咁所以咧，我哋呢一度咧 R 咧係可以，你學識咗 R 咧就可以更加方便咧同唔同嘅領域合作嘅。咁最後咧就係我哋咧嗰個因為AI 大世代咧好多會係假資訊啦，或者太多資訊啦，咁所以咧數據私隱問題咧都越嚟越重要嘅。咁 R 社群咧都係咧一個係官方一堆係正式嘅行業專家去研發嘅。咁所以咧我哋會係作為一個 professional 嘅團體咧，大家咧都會喺 R 嗰度咧可以識到，大家會有一個留意網絡安全。或者資訊安全咧，係會有一個更加好嘅 culture 咁樣嘅。好，咁最後咧，我哋就做個總結咯。咁 R 咧就頭先講到好耐咧，即係 R 係一個真係好勁嘅語言，佢又可以做到統計計算啦，又可以咧做到好多嘅數據可視化啦，同埋佢嘅社群支援咧都非常之足夠嘅。咁咧佢嘅歷史同埋佢嘅發展咧，都證明咗咧佢係統計學家同埋數據科學家嘅首選嚟嘅。咁啊，如果我哋咧想提升咧數據分析同埋呢啲係畫圖嘅功能咧，R 咧就會係一個好嘅選擇嚟嘅。咁啊，所以咧係無論我哋係學生啊，定係打工仔咧，定係中意學嘢嘅朋友咧，我都非常之推介大家學下呢一個 R 嘅語法，因為佢未來咧都係一個數據主導嘅世界。咁學識 R 咧都真係等於咧掌握到未來嘅一條鎖匙啦。好，咁今日嘅影片咧就到此為止啦，多謝大家收睇。咁啊，我哋嚟緊咧呢個系列咧都會同大家講咧，係除咗今日講咗點解要學 R 啦，咁當然之後嘅系列咧就會慢慢咧同大家咧開始探索點樣係學習同埋利用 R 啦。咁啊，如果大家咧係有咩問題咧，歡迎喺下面留言俾我哋。咁啊，祝大家係學習愉快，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